又渣啦，又嘈啦，又亂咁講嘢啦，係又吹水啦，又吹水啦，又唔抹嘴啦，又開高價啦 ，KY 廿幾30萬，喐唔喐做廿幾30萬，誇張，係啊，誇張啦，係嘛？我有底氣，唔知點解帶咗呢粒嘢做冇底氣啊？咪咯，帶咗呢粒嘢嚟做直播，咁樣都冇底氣啊？咪咯，靚到咁啊！你睇下，靚到咁啊！喂，阿子琪，你講翻嚟啊，子琪，你可唔可以反一反轉鏡頭，照一照我個心口啊？唔叫啦。唔係啊，俾你睇啊，真係靚到爆啊！姐姐，我俾1個鐘時間你考慮一下，好嘛？然後呢個價我哋仲唔講啦，好冇？留俾我啊，子琪。中意 Sandy 中意係嘛好靚，真係好靚。Sandy 你去問呢家話靚女啦 ，Sandy 靚到咁啊 Candy 唔好意思 ，Candy 你去問小幫手個價錢，係好嘛？真係不得了，真係靚到爆。呢個價錢我就唔喺直播間講哇！啦，因為我費事等等呢個價出咗嚟，等等人哋又話我賣假嘢，又話我借，又話我嗱，費事啦。呢啲低調啲，因為而家風頭火勢，呢支水係咪我㗎？唔係啊，我飲㗎，係我啲咧，咁你個支喺嗰度。你唔好攞人哋嗰啲奶，你都想攞埋人哋。奶我唔要你個啊！你一靚到，你都想考慮啊？Bobo 去啊？考慮完啦，冇啦，冇得考慮。冇得考慮啦。喂 OK 啦。唔係優姐 OK，係優姐已經 OK 咗。仲可以考慮另一粒。你可以考慮另一粒嗱嚟啦吓，呢個摸翻低先。哇！呢個世界冇人夠膽同優姐搶嘢，我想結識下你。唔講嘢啊！係啊，無名氏。嗱嚟，再嚟。OK。好。再嚟另外一粒。邊個嘅？唔知啊，優姐咯。又係優姐。又係優姐。哇！呢個有咩名堂啊？唔知啊。咩冰啊？唔知啊。發晒光喎！你哋今晚好恐怖啊！哇！即係今晚俾子琪上咗堂課之後，成個人都翻晒嚟喎。你睇下呢啲叫咩貨？呢啲叫咩品質啊？我都唔識講啊！靚到咁啊，子琪！呢啲係咪頭先我嗰盤嘢入邊嗰啲貨嚟㗎？嗯，係啊，好靚。子琪呢批貨我話埋俾你哋知，我12號呢批貨要攞去北京，係啊，俾一個客戶睇嘅，唔怕話埋俾你哋知。所以咧，你哋可以唔要㗎，因為呢批貨包出㗎，12號包出㗎，出唔到1000萬都可以出得到300萬最少。你唔好玩啦！你一粒嘢都1000萬。因為上次嗰個朋友佢都買咗加埋手啊，一共買咗1300萬。上次係上年史12月份嗰時攞過去都買咗1300萬。所以呢啲咧，如果你哋唔要嘅話，冇所謂，冇所謂啊！今晚好多神秘好啫。呢啲唔係同你講玩，我都唔明點解咁樣。哇！你有一啲綠色係靚到，我呢條啊即刻攞翻走，我唔要啦。我其實我係要呢啲㗎。哇！你睇下靚到。喂，子琪，你過嚟介紹呢粒係咩品種得㗎？介紹啊！喂，晚晚都係咁樣，一到12點半啲嘢靚到真係核爆啊！呢啲唔係普通人，即係唔係普通可以有直播平台介紹得到㗎。一係又咁啦，真係好靚。我介紹個朋友俾你識啊！好啊，邊個？賣翡翠嘅朋友。是誰啊？你以後我介紹你去嗰度賣翡翠，做翡翠直播。係我邊度啊？邊度啊？我話以後你就唔好嚟我哋，唔好嚟我度啦。我有個表哥，佢係做翡翠嘅，你第日去我表哥度我唔要嗰賣翡翠。隻人啊！你唔要嗰隻，要啦！你要我表哥啦，我表哥好乖㗎，我表哥好靚仔㗎。我唔要嗰隻人啊！呢個好靚，呢個咩品種啊？呢個都係黃翡喎。忘記了。哇！呢個唔係講忘記了。熒光綠嚟啦，後鏡俾你哋睇下。啊，慢慢嚟，睇呢啲唔好緊張。 Wow， 靚到啦！ Wow， 呢啲肯定係咩啊？唔買啦！你 BBQ 啊定係我 BBQ 先？你想啊？齊咧，一齊啊！
一齊 barbecue。你想你 BBQ 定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唔係，你話俾我知你想你 BBQ 定係你想我 BBQ 你唔好咁樣啦。啊？佢就嚟拉佢槍斃咁樣啦。但係啲姐姐話：即刻衰咗先靚唔靚仔啊？單身。好靚啊！呢粒單身係嘛？好靚啊！呢粒嘢唔係講笑。